佢譯得係好準，同埋咧佢個態度認真，佢個弟子咧，咁嗰個結果咧譯出嚟嘅嘢咧，就當然咧係講究好多啊。咁但係啊，就因為佢咁樣咁講究咧，佢好多書都唔得閒，就係《金剛經》就輸蝕咗。而家我睇《金剛經》睇咩咧？睇鳩摩羅什法師。當然我哋學唯識嘅人咧，就梗係死都揦翻住原裝嗰本，因為佢準啊嘛。但係佢語句冇咁流通啊嘛，係咪？大家咁多年以來咧，都係念《金剛經》係念羅什法師嗰本噶嘛。念原裝嗰本咧，啲名詞都甩級好多咧。譬如我係文殊菩薩咁啊，好少順口。你又萬殊失利咁，即係好似咧，嗰條脷咧都冇咁掂咁啊！講真係，文殊師利咁都好似咧，係咪順口啲啊？呢個咧就係可能鳩摩羅什法師喺呢方面咧係攞啲心理學嚟到做功夫咧，知道啲人係中意咁樣順口順利嘅，咁佢就咧特登咁樣嚟到咧流通啲經書都有唔出奇啊！但係嚴格嘅始終都係有一個參考嘅價值。所以你一睇到萬殊失利咧，就係原裝法師之後佢啲經就會咁樣嘅用呢個咁嘅譯嘅方法。譬如義淨咧就好多時跟住原裝法師照咁嚟到咧用呢文字㗎。義淨咧亦都譯得好好嘅已經啊。咁呢個文殊師利佢嗰個本就係文殊師點解嗱？以前啊原裝之前咧就用翻文殊師利係咪？所以咧個經名就文殊師利所說摩訶般若波羅蜜經嘅。咁呢個經名咧有陣時咧就少兩個字，有陣時多兩個字都唔緊要嘅。譬如文殊般若經咧就係呢本㗎啦，唔係一定捉呢個字眼嘅，大家要知道㗎。般若經好多時咧就講兩個字或者講三個字，冇個多字啊或者有個多字之類啦。有陣時冇波羅蜜啊又有波羅蜜咁，冇乜所謂嘅，都係嗰啲嘢，都係知道嗰本書。咁呢度咧就文殊師利分咧就係八種咧就有兩本嚇。咁文殊師利咧講嘅呢個係文殊菩薩講嘅呢一份就大家知文殊菩薩有咩名啊？文殊菩薩有咩名知唔知？除咗萬殊咧，呢個就義個音咧，但係呢個直情個名咧有啲好似有啲唔同，有啲用啲文字，就係邊本咧？就係下低啊！佛説如手菩薩無上清淨分位經咧，如手菩薩如手菩薩就係文殊師利嘅另一個名啊！我而家咧順便咧就同大家講埋啊。咁頭先嗰本咧就係文殊菩薩所説啊，而家呢下低本咧就文殊菩薩咧由佛同佢講㗎，係唔同㗎。頭先一本咧文殊師利所説摩訶般若波羅蜜經咧，就係文殊講到有關如來啊，有關呢個由如來以至咧有情界，即係眾生界咧，一切嘅相都得嘅嚇，講下一切相都得嘅。咁文殊菩薩所講嘢咧都唔會話低賤嘅，文殊代表智慧啊，好多同般若咧好有關嘅文殊，因為佢係代表智慧嗰方面。咁你見到般若經咧就唔會話用普賢菩薩嚟到講，梗係用文殊菩薩嘅。譬如須菩提咁呢個梗係講空嘅因為嗰類嘅修行人咧就借佢嚟到咧講翻嗰類嘅經典啊。咁文殊師利即係文殊失利分咧，呢度咧就係兩卷咧就好短咧，係兩本就八種但下低度咧仲短喎下低度咧就得一卷嘅啫，就係咧如手菩薩即係文殊師利菩薩無上清淨分位。咩叫分位咧我哋要知道分位即係黑色黑色。
我哋見到如果經或者係論咧講分位咧就黑色咁解。黑色咧就係 Peter Parter 咁據講分位就譯佢嘅個音譯音，咁佢哋而家咧喺廣東音嚟講咧就唔係好貼切嘅，但係佢就譯呢個 Peter Parter 呢個黑色嘅呢個音。咁文殊師利仲有個意譯嘅喎，講下講叫咩啊？邊個知？係咩？文殊啊，呢個字咧梵音咧文殊就妙咁解，諗知道吧？妙咩？有個菩薩叫咩？妙吉祥啊！妙吉祥啊！就係咧呢個咧斯利啊、舒啊或者係舒利或者係 Sri 咁樣啊，呢個咧就係吉祥嘅意思啊，或者係個頭啊最重要嘅啊嗰個部分咧，呢個咧最重要最有德嘅個部分啊，嗰個就叫做咧斯利啊或者舒利譯音。咁呢個就係吉祥嘅轉出嚟嘅意思啊，所以咧就妙吉祥啊，或者係可以講妙手啦，可以咁啊，係咪？可以咁樣譯到出嚟。咁如手咧，我相信咧就係音譯同埋意譯咧夾埋啊。手就係個意譯，斯利啊、舒利；如咧就係嗰個咧音譯啊。咁呢個咧《如手菩薩無上清淨分位經》咧就講咧，一切法都唔係實嘅，係如幻嘅。而呢個講到咧黑色咧係無常嘅法食啊，呢個咧最好嘅無常嘅喺法嘅食，我哋咧人就食物質嘅嘢，呢個咧菩薩佛咧。或者一般嘅大生人咧，就係以法為食，無常嘅無常美味啦。咁唔使講啦，食嘢嗰啲美味咧，好極都係有限度。但係咧，我哋睇嗰啲經，明白咗般若嘢係入咗呢個法味咧，呢個無常嘅法味咧，你要咁樣咧，你會諗到係幾咁咧啊無限啊，幾咁深啊，無常嘅法味呢個講，所以。食咧就係無常嘅法食啊！文殊師利啊！嗰個高音咧喺最後啊，加翻。1, 2, 3啊！跟住咧就係好啦，那迦舍利分啊，即係頭先我所講，佛説如手菩薩無上清淨分位經啊。咁啊話咧，劉宋咧釋長公啊，呢個名都好少聽啊。咁有啲人話咧又唔係咧，佢譯嘅嚇，就呢個咧都係有啲傳疑嘅嚇。不過咧經錄咧就話咧係佢所翻譯嘅。第九回咧。呢個臨斷金剛分咧就有6個譯本啊。玄奘法師本身呢個咧臨斷金剛分咧就一個啦，其中一個啦，係咪？
其他嗰5個咧就係原裝之前咧，同埋咧原裝之後都有㗎。呢個就係我哋要重點去學習下嚇。呢一個第9回咧就我哋呢一次要學習嘅。係去到600卷嘅最後咧，577卷啊！你打開大正藏咧，係去到5、6、7第7冊嘅最尾嗰度啊，你就見到咧呢一卷係點樣樣。最先咧就鳩摩羅什法師譯嗱，然後咧睇到嘛？菩提流支係咪？大家睇到咧，頭先我提到咧嗱，菩提流唔係流支，流支啊，我講錯啦。菩提流支，菩提流支咧就係一個好有當時咧都好有名嘅一個法師嚟㗎嚇，唔係小閒之輩嚟㗎嚇。佢又學呢個瑜伽，即係學呢個有宗嘅嚇。佢譯嘅書咧就除咗而家《金剛經》咧，就係最有名就係《十地經論》啊。《十地經論》咧就係解釋十地嘅嚇，十地經嘅每一地咧，即係菩薩十地咧去解釋嘅。就瑜伽嗰個未成就呢個法相唯識宗之前咧，有個叫地論宗，大家聽唔聽？地論宗，仲有一個咧係攝論宗。陳朝嘅真諦，佢創立嗰個攝論宗啊，嗰個由攝大乘論個攝論啊。呢個咧地論宗就由呢個十地經論咧嚟產生出嚟嘅嚇。所以菩提流支咧就地論宗嘅祖，喺中國嘅地論宗嘅祖開祖啊，所以就好有名堂嘅喎嚇。菩提流支啊，你要記得下呢個法師。佢同呢個唐代同名嘅譯者菩提流支啊，啱啱咧就係一個喺北邊出世，一個喺南邊出世。而家我講呢個《金剛經》呢個菩提流支咧，佢就喺北天竺出世。一陣間嗰個咧菩提流支咧就喺南天竺出世嘅，咁大家記住呢個。咁咧呢個其他嘅5譯本咧，姚秦嘅一本，袁毅嘅一本嚇，呢個菩提流支本。咁我哋簡稱就叫做秦譯。鳩摩羅什法師嗰本就叫做秦譯嚇，秦就係姚秦嘅喎嚇。秦有幾多個秦啊？大家知唔知啊？好多個秦嘅喎，秦始皇嗰個秦叫咩秦啊？嬴秦嚇，又俾你睇。嬴秦咧，秦始皇姓嬴㗎嘛嚇。而家呢個係姚秦啊。姚秦之前嗰個咧係咩秦啊？又俾你識埋。傅秦，苻堅個傅秦嚇。有陣時就叫做前秦、後秦。外國人咧又曾經見過中國叫咩？又叫做秦嘅喎，漢啊、唐啊咁，秦都係一個大嘅名嚟嘅喎嚇。咁而家咧，我哋呢個咧就係姚秦嘅大法師嚇，我哋簡單就叫做秦譯嚇，簡單嗰就叫做魏譯嚇。咁跟住咧第3本亦都係唔係偽嘅，係真諦頭先我講嘅呢個攝大乘論嗰個嚇譯出。咁咧就係大法師啊，亦都係啊。第4本咧就叫做徐譯啦，呢個笈多，一個係咩咧？呢個係達摩笈多嚇，整個名呢度咧，通常啲大藏經啊就係咁寫笈多嘅啫。呢本係最差嘅而家，你可以寫個差字。點解咧？佢直情咧，佢將個梵文照搬，冇將佢咧，大概嗰陣時冇咩人才啊。冇將佢再潤色成中文，咁就難讀啦呢本啊！你想解釋下咧，你可以打開大正藏啊，編號咧第238嗰部咧，你就睇到咧好得意嗰本書啊！咁好彩咧，你如果冇大正藏咧，羅生咧，佢本《能斷金剛》呢本咧，我話有3本書我攞嚟到同大家講嘅，即係講《金剛經》。
佢嗰本咧就呢本就好，阿羅生呢本好咩？佢將全部6本嘅譯本啊，每一句啊佢解釋嗰一段或者一句咧，全部錄，其他嗰5本嘅都寫埋喺度。咁你一睇呢本就好方便嚇，即刻你睇到邊本寫得好，邊本寫得唔好。咁咧邊個都話㗎啦，陳譯都唔錯，魏譯葡萄牙之譯都唔錯嘅，秦譯就唔使講係好嘢啦。義淨嗰個唐譯咧亦都唔錯，偏偏係徐譯咧就係最差嘅。咁你睇到啲編號啊，大正嘅編號咧，凡係般若係嘅經典咧，全部200幾嘅嚇，睇到嘛？最早一本咧就咩咧？即刻睇出嚟。大正編號。21係220，係大般若經係220。跟住咧就係21啦。跟住就係嗰個放光嗰度啊，編號啊講啊，唔係講年份喎，講編號嘅先後啊。放光就係咧跟住呢個大般若嘅嚇。仲有漏咗啊講上22嗰本啊，補翻呢句先，唔係爭呢唔記得咗。光贊咧就10卷殘本係咪？呢度咧我又漏咗啊，係咪10卷殘本嚟㗎？殘本嘅意思點解咧？即係話而家留落嚟嘅咧唔得齊全嚇，本來唔止嘅。原來呢個10卷殘本咧，督法會呢本咧後半就唔見咗啊！換句話講咧，佢本來咧應該都有20卷嘅嚇，佢同放光咧差唔多嘅，點不知咧就流嗰度傳嘅時候咧就唔見咗嚇。《阿含經》啊，集《阿含經》都唔見咗2卷啦，大家記唔記得？唔出奇啊嚇！好啦，咁我哋咧就睇到而家咧就係嗰5本嘅《金剛經》嗰度啦嚇，就5本《金剛經》咧可以睇姚秦嘅，同埋呢個咧係玄奘法師嘅，或者睇呢個咧魏嘅本都譯得唔錯㗎嚇，都幾流通啊，幾流順暢嘅。好，咁跟住咧就係般若理趣分啦，呢個咧就第10回啦。嗱，般若理趣分咧，你睇到啲名你就知道咧，就同呢個密宗咧好有關係。咁啊，玄奘法師咧，佢為咗保存呢個全貌咧，佢係將佢咧都照譯出嚟嚇。玄奘法師佢又唔係信密宗嘅嚇，但係佢個態度係好嘅。佢將有材料佢就要拎埋出嚟嚇，將整體嘅般若咧呈現喺我哋嘅眼前。無論佢係信乜嘢咧，佢都冇乜所謂嚇。主要就係忠實啊。咁你呢度咧有幾本啊？第10回嗰度咧，實相般若波羅蜜經係咪啊？就係菩提流志係咪？菩提流志點講咗咧？佢係南天竺嘅嚇。呢個人咧要提一提佢喎。呢個人咧嚇好奇怪，奇怪咩咧？有樣嘢好奇怪，就係佢好長命，100起碼50歲命。真係，呢個係真嘅，呢個唔係。好多高僧選咧都加長啲出家人嗰啲命，因為多數都係長命，有啲話100幾歲，但係呢個係真真正正咧係長命嘅。佢啊點解咧？佢60歲啊！呢個人咧呢個菩提流支啊，係咪流志啊？流志，不過梵文一樣都嚟做。60歲先至發覺佛教好型，係咪值得我哋學習啊？而家你哋幾歲發覺？你20歲發覺啦你，咁你嘅成就梗好過佢啦。如果你一樣咁努力嘅話，佢咧玄奘法師譯經嘅時候咧，佢已經幾十歲啦。到佢譯嗰個叫咩啊？到佢譯經嘅時候咧，佢成100幾歲嘅已經。譯嗰個大寶積經嘅時候啊，照計佢年歲啊，真係咧唔知佢點譯嘅我都。100幾歲仲要譯得咁辛苦啊！大寶積經咧就120卷，咁要小心喎。大寶積經咧就佢所譯出嚟39卷嘅，佢唔係整個120卷喎。因為前代咧前邊咧已經譯咗好多喺度，咁
咁佢就將佢譯嘅咧擠埋佢咧，整到佢一個完整嘅120卷啊！咁你所以睇下《大寶積經》，你睇下嗰個咩嗰個目錄啊，你睇到咧呢幾卷就係林志譯嘅，其他呢就有嗱雜雜嘅不同嘅法師譯嘅嚇。咁你要睇到呢本經咧就係集體嘅譯作嚟㗎嚇，唔係作即係譯書嚟㗎嚇。咁用8年嘅時間咧，完成咗呢個《大寶積經》呢個所39卷嘅嘢啊，8年嘅時間啊。咁所以呢個人咧都好有志氣㗎，佢係要咧60歲佢學到佛學咧，認為咧佛學係好了不起嘅，所以咧佢初學咩咧？學婆羅門教嘅，佢係婆羅門嘅門下啊，婆羅門出身嘅佢啊，真係好難得，60歲都仲可以嚟，咁所以大家就唔好話我今年50歲仲可唔可以得㗎？得。61歲啲都會勉勉強強嘅，暫時未有個例話61歲開始呢個發奮嘅一個古人。咁咪譯咗呢個8年，譯咗呢個《大寶積經》之後咧，佢就唔譯嘢啦嚇，佢就咧一味咧就係呢個修禪觀嘅呢個人啊，呢個禪定咧相當好嘅，如果唔係佢唔會咁長命嘅。咁所以我話呢個人咧要講講就咁解啦。咁而家佢咧譯呢個《金剛經》咧嚇，係咪就譯呢個唔係《金剛經》，譯呢個《實相般若波羅蜜經》咧，就係喺般若理趣分嗰度嚟嘅嚇。呢個咧就係同後邊《大樂金剛不空真實三昧耶經》一路落去嗰4本書咧，都係同一個內容嘅。嗱。大樂呢個意思點解咧？原來個經裏邊咧呢個般若理趣分咧就係話佢就好得意嘅，因為佢有啲密宗嘅成分啦。密宗就係咧主要咧就唔係話密宗可以咁講，佢唔係喺個根本度咧係着重嘅，佢喺一個修行嗰方面啊，喺一個咧方便修行方面咧係引導啲眾生嘅，所以密宗好注重修法嘅。佢講道理，佢講經教，但係咧佢唔係好似我哋咧據斟自酌咁去講。佢講嘅經教都係預備佢能夠修法嘅嚇。咁佢呢度咧我睇佢嗰個玄奘法師嗰本嚇，就有幾句説話咧。佢話佛咧就為諸菩薩咧係宣説，咁就有幾句説話講。其中一段佛佢好多段嘅。法嘅菩薩又講乜乜乜，又講一大扎嘅道理啊，又講乜乜乜。呢道理咧係有咩？有一個主張就冇呢個解釋嘅，全部都係咁差唔多將般若經嗰啲好嘢咧都列晒出嚟咁滯啦。咁呢幾句好得意啊！佢話最勝第一甚深理趣無上法門啊，所以個名就叫做般若理趣分。佛為菩薩咧去宣説咩咧？中間我略咗佢啊。就係最勝有好嘢啦，第一有好嘢啦，甚深有好嘢啦，理趣甚深理趣即係前邊咧第一最勝甚深咧都係形成呢個理趣，般若理趣咧就係第一就係甚深嘅無上嘅法門嚟嘅嚇。點講啊？為大貪等最勝成就令到大菩薩咧就大樂。最勝成就，大樂最勝成就咧，就令菩薩咧大覺最勝成就。原來佢嘅思維就係大貪就變大樂，大樂就大咩啊？大覺。你唔好話佢呢個大貪，呢個大就唔怕咯，小貪就唔好啊。貪錢啊，貪咩？即食冇一貪係咩啊？貪咩嚟話咧？貪成佛，唔怕貪。菩薩潤生，牛滑先有人生。有啲貪咩啊？總之唔係貪嗰啲不正嘅。我貪咩啊？我慾望就係想咧去成菩薩。我第世再嚟呢個娑婆咧，再修行嘅。咁嘅貪咧，直情可以，咁就叫大貪。
所以我希望大家大貪。今日開始咧，就直情唔好咁低咧，要成菠蘿啊！一成就成佛，起碼都成得大菩薩啦，係咪啊？第世咧再嚟做功夫啊，唔使驚啊，因為你有咗而家嗰個正嘅見咧，臨終嘅時候你就一味覺得，而家又再去啦，好啦，咁呢幾人咧換咗呢個咁嘅臭皮囊咧，再換個新嘅，咁咪點啊？因為我發咗願啊嘛，一換咗新我就咧，至少我就出家食素啊，至少就咧去學法啊，得到個大法師啊，宿世因緣啊，咁我啦20幾歲我就成為一個上座嘅比丘啊，講法呢個叫做30歲咧就已經咩啦？咁樣你先有希望㗎。你而家已經呢一世咧好多人束縛住咗，你冇辦法喐㗎。個環境已經做咗，呢個就係你以前咧唔生性做到而家。而家我生性，我知道生性咧，我以後我知道點做。咁嗰條路就我行嘅，我出世要點就點啊？點解？我而家發咗願啊嘛。所以有啲人咧出世嗰啲首歌，我見到2、3個啲學生嗰啲仔咧，佢唔識喐㗎。一食咗肉咧，個媽媽咧將啲豬肉剁碎咗，混喺粥仔度，佢一食就嘔喎，冇人教嘅，冇得喐嗰啲，係宿世因緣，佢就發咗願嘅啫。所以咧，有啲一生出嚟成個佛嘅樣，嗰啲首歌佢嘅自己嘅修翻嚟。所以最好啦，大貪就大咩啊？唔係咁快，即係貪。大貪就大覺唔快，大貪有咩啊？大樂先啊！呢個咧享用呢個受用呢個法味就樂啊嘛。樂唔怕，最緊要大樂啊！唔好貪啲小樂，咁樣咧我哋會大覺啊。所以呢幾句咧都係幾得意啊。咁所以個名就叫大樂金剛。呢個金剛啊，凡係密宗嘅嘢咧，好多時咧立咗金剛。點解？我哋叫大乘。馬哈軒啊，係真啊，係小乘咩啊？軒啊，真啊，密乘就咩啊？金剛啊，金剛啊，佢就唔係大小乘啊嚇。呢個咧係金剛，所以密教就叫金剛乘啊。金剛乘咧就咩？表示啊。佢比任何乘都要優乘啊！金剛，你睇佢用金剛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抱負啊！用金剛啊，因為我哋話咩都好咧，都唔似金剛。金剛就係我哋要講嘅，我下一次先得。金剛不如多經，金剛點樣解應該嚇好多解法啊！但係而家講金剛就唔使有話，金剛咧喺呢個而家呢個。同密宗有關嘅般若經啊，直情係最堅固嘅啊，最利嘅個利字。佢把呢兩個字咧，就將密乘嘅金剛嘅意思咧講出嚟啊。無堅不摧，堅固啦，係咪？利咩？用處最利啊，利用啊，所以佢哋兩個叫堅固同埋利用啊。呢個利用唔係話利用人個價值嗰個，利用真係好尖鋭咁去用佢嗰個佢個作用出嚟啊。所以呢個經裏邊咧用呢個金剛兩個字咧，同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咧嘅意思有少少唔同啊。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嘅嗰個金剛更嗰個意義咧更要進一步啊。而家暫時咧講呢兩個先嚇。堅固就講佢嗰個道理嗰種嘅不壞啊，金剛不壞嘅堅固啊。利用就講到呢個般若種嘅大用啊。你學咗般若之後咧，得到呢個空義咧，你乜嘢都可以做得到嚟啊！呢個咧就係呢個書嘅所嚟啦。大樂金剛，不空真實你唔使啦，係咪？不空你哋知點解咧？咁有個不空三藏咧，佢譯翻不空呢度好啱嘅嚇。呢個唐嘅不空三藏咧係密教嘅大德嚟嘅嚇。咁三昧耶咧就平等咁解喎嚇。三昧耶啊，什麼呀？咁照計咧，我哋什麼呀呢個咧
就將個高音喺後邊就唔啱喎。不過好似讀英文讀咧就扮咗薩瑪人，應該係咩？三文人咁啊，就好啲咁多嚇。點解？凡係梵音啊，如果佢完全冇呢個高音嘅表示咧嚇，我哋就以嗰個咧由尾數上第3個位咧做佢高音。所以而家咧就應該係完全冇高音表示嚇。個長或就代表個高音啊嘛，嗰個重音啊嘛，冇重唔係高音，重音講錯。重音表示咧，我哋就應該咧嗰個重音就喺佢第一個位嗰度就係三文人。同樣道理，《阿含經》叫咩啊？佢嘅高音就喺第一個啦，所以讀咧就阿伽瑪啊。但係我哋通常讀慣英文就阿伽瑪咁，咁就嚴格嚟講就係應該阿字喺第一個音嘅重音阿伽瑪啊。譬如波蘭陀阿蘭達，但係我係慣咗就阿蘭達。即係順口順耳好多，但係印度人唔同你講噶嘛，阿蘭達佢將個高音喺前面咧，有陣時將高音擠喺後邊啊，多數都係後邊好重音或者前面好重音，佢印度人講嘢。好啦，講到金剛不空真實三昧耶，係三昧耶冇錯，三昧耶啊，三昧耶啊。即係話咧，平等咩平等咧？其中嘅意思就係咧，身口意三物啊，都係咧身口意諸法啊，呢三物咧都係平等咁圓融啊，咁無礙啊，咁嘅意思啊。呢個係咪咧密教嘅密宗嘅用語嚟㗎嚇？當然三昧耶咧就唔一定密宗啊，但係咧擠喺度咧就係身意三物咧就係密宗嘅術語啦。咁然後咧金剛頂嗱，金剛頂呢個頂有意思喎。金剛頂就頂嘅表示咧最好嘅嚇，個頂字嗰度嚇，即係最勝嘅、最優勝嘅叫頂嚇。咁你知道密宗咧就有金剛界啊、胎藏界係咪？咁啊金剛嗰邊咧就代表呢個道理上嗰種嘅優勝啊，道理上嘅堅固啊。咁啊代表智慧啦嚇。胎藏界咧代表一個好似如母啊、孕育嗰個子咁嘅胎藏啊，就代表咩啊？一個悲啊。咁呢度咧就金剛頂咧就形容呢個金剛嘅無上啊。瑜伽咧就係修止觀啦，呢個奢摩他毗缽舍那呢個瑜伽咧，遍照般若波羅蜜經呢個冇乜特別呢個唔使解釋嘅名。最上根本大樂金剛不昧三昧大教王經，呢個亦都冇乜特別啦。幾本咧都係個內容咧都係相同嘅嚇。咁啊最後咧11會至到16會咧，全部冇其他嘅以前嘅譯本咧譯過出嚟，後來亦都冇嚇，係玄奘法師咧獨一無二嘅譯本嚇，係講六道嘅。其中啊，大家要留心就般若波羅蜜多嗰度咧，呢個係好出名嘅呢一份啊。如果你睇呢份咧，就好多名好唔係名嘅，好多好好嘅句子啊，好多後來啊，中觀嘅大學者有個叫做咩咧？寫《般若燈論》嘅嗰位叫咩？清辯菩薩。你睇下本《般若燈論》啊，佢係解釋中論嘅嚇，解釋中論有幾本書啊？其中一本咧就係益到好重要嘅，就係呢個清辯菩薩所解釋嘅。佢嗰個書啊，每一品之後咧，10篇仲有8篇或者8篇9篇咧，都係引呢個般若波羅蜜多佛嚟到講嘅嚇。你會見到話佛好似咧佛對呢個極勇猛菩薩講，佢叫極勇猛菩薩個菩薩名。但係喺個玄奘法師呢本書咧，《般若波羅蜜多分》咧，嗰個菩薩就叫做善勇猛啊。
埋嗰個人都係譯嘅人，唔同呢個文字啫嚇。你見到般若燈論嗰個咧，亦都係唐代譯者譯嘅嚇，佢就用呢個咧叫做極勇猛菩薩。我哋見到玄奘法師呢本書就係善勇猛菩薩嚇。咁由啊般若燈論咧，你見到咧般若燈論呢個作者咧，都好重視嘅呢一部分啦，成日都引呢個部分啦。咁呢個咧就六道裏邊咧最後一道，亦都係最重要嘅一道啦嚇。本來每一道咧都係講翻持戒啊、安忍即係呢個忍辱啦嚇，靜慮即係禪定咧，呢個玄奘法師所用嘅字眼啊。都係六道嘅內容啊，都係六道內容。唔講咧都冇乜所謂，大家都知道啊。好啦，差唔多啦，差唔多過晒鐘真係。今日咧就我哋將呢個母體咧，同大家好約略咁樣講咗一輪。大家以後知道我讀《金剛經》咧喺邊度走出嚟啊！亦都知道咧《金剛經》嘅呢個意譯本嚇有啲咩特別，即係邊本咧就比較上好，邊本咧就唔好咁樣嚇。咁以後咧我哋正式講嘅時候咧，如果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咧，先至講意譯本，否則咧就唔會講呢個意譯本㗎啦嚇，因為我哋唔係做得比較研究。下一次我哋會解釋能呢個金剛能斷呢個問題，同埋呢個般若般若個意思喺呢度嚇。咁就開始咧就可以咧入呢個正題㗎啦。下次大家嗰個《金剛經》有冇啊？有係嘛？我希望咧大家有呢兩本，呢本有冇啊？有。因為譬如我話第幾頁，大家你嗰本同我本唔同，冇得講㗎。如果你冇呢本咧，我都可以話有呢本，係咪？每人揸呢本，是但一本都得。因為我兩本都有啊。譬如我呢本係78，呢本係92咁我都可以你冇呢本我就話呢本。咁大家就知道嗰個文字，我就唔使寫出嚟啦。如果唔係咧，就唔知點同你講啊。呢本係多數冇㗎啦，呢本阿羅生呢本就我諗大家冇呢本，但係我相信呢本而家就有賣啦，係咪？仲有邊個冇啊？買斷晒。有邊個？兩本都冇，邊個冇？兩本都冇，咁啊呢本咧，呢本唔知容唔容易買咧？呢本容唔容易買咧？呢本應該仲有得賣嘅。賣晒啦！賣晒啦！而家揾幾個嚟啊？最近。幾個嚟啊？而家爭幾多個？你發上啲人買晒。有幾多個未有？幾多個先？哇！頭先唔止㗎，今日多咗。咁多啊？咁不如叫佢一個月嚟咯，咁啊？一個月都係講2堂啊嘛。有個，琴日都見有啊，收埋咗。佢有陣時佢淨係拎一本出嚟，係喺台底度嘅，要喺台底交嚟。